你睇下意大利嗰啲船咧，都好似我哋啲龍船咁嘅，係嘛？人哋話歐洲最似中國就係意大利，似邊個地方先啊？中國咁大？唔係成個中國，因為佢個豬扒包嚟咗啦，好貼心地幫我哋切開一半添。豬扒包啊嘛，梗係要嚟到澳門，梗係要食豬扒包㗎啦。嚟試下呢個啦，咁佢係上邊先牛腩嚟啊，下邊係蘿蔔嘅啫，都幾多嘅。但係都幾多，係啊，幾多㗎。全部係正經嘅牛腩。你，但係啲菜係真菜嚟嘅，係嘛10蚊一份啊！一路為澳門元喺邊度寫10蚊一份啊？哦，我以為10蚊。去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又瞓醒，而家其實已經9點，瞓得非常之好啊！瞓得好好。係啦，就係、除咗個上網慢啲同埋充電慢啲之外嘅，不過都解決得到問題。咁呢度都建築都可以。係，呢個就係我嘅早餐啦。咁仲有個牛肉麵在路上啊！呢個係冰咖啡，自己加冰塊嘅，好少酒店有冰塊加。咁仲有隻香蕉咧。至於佢咧就係呢個麵。我係雲吞麵，嗰啲好細隻嗰啲。係細粒雲吞。試下個牛角包先。上次我哋冇食係走咗去澳門食，你記唔記得？餓到鬼咁。跟住餓到死啊！咩都好食。跟住就喺個澳門即係過關快食啊！黐線。咁都幾地理位置好好啊！呢度係又唔嘈，係一啲都唔嘈。冷氣夠，係。佢係冷氣又夠。食完都真係。唔係下邊啲菜嚟嘅啫。放個蛋落去。我覺得等唔落喎。仲又熱一熱佢咯。哇！我俾隻雲吞你先。係。再加隻雲吞。我唔要你嗰啲麵啊，我夠㗎。食完唔使去澳門食啊？係啊。食得幾多？我諗唔到咁大份。到我試下呢個麵咧，其實下邊冇乜嘢嚟啊，下邊全部都係菜嚟嘅啫。哇！都唔係全部喎，真係好大個麵喎。其實佢半個已經夠嘅。你唔好要呢隻麵啊嘛。唔係喎，我反而想食呢隻麵。佢呢隻麵肯定成個麵俾你。咁啊係。其他有河粉好似係。哇！真係過到澳門唔使食嘢。唔好食咁飽啊！其實過澳門10點零鐘係最好過關時間，聽講話。好多細路仔啊！係。圍住都係細路仔。係。好多小朋友。放假啊book房都係好難 book 嗰啲。而家興暑假嚟。雙床房。即係帶細路仔暑假。係啊，係啊。又嚟行下澳門咁樣。有幾多人嚟珠海係唔係為咗去澳門咧？少啦。仲比較少。係。以前都仲話去下咩東南亞。嗰個泰國都去唔到啦。係啊。又話驚依樣驚嗰樣，鬼咁多驚嘅。我落咗呢啲咧，我唔知係啲咩嚟嘅。總之就係呢度有豆豉喎，又幾明喎。同埋，如果唔落咧，佢完全唔鹹嘅。去到澳門先食。係。食隻蕉先。都係要有洗衣房嘅，乾衣可以。我亦都係有健身室，都幾靚喎，好企理喎，好企理喎。仲有個陽台添，不過開唔到嘅。咁下邊就係停車場。哦，可以咁近睇到高鐵，係喎。即係城軌啊！係城軌。
晚黑旺到鬼咁。咁係啊！朝頭早邊個嚟大排檔咧？係啊，佢呢啲淨係做晚飯宵夜。琴日我哋就經過呢度，快啊！嚟到關閘呢邊啊，真係10分鐘都唔使啊嚇，非常之快。係咪嗰度啊？黐線！係啊，呢度行過去咪係咯，呢度啊，所以咧我哋係打車過嚟嘅，冇話諗住踩車啊或者巴士。係秋天踩單車過嚟好，依家唔適合。落雨就非常舒服，今日一唔落雨就咁樣樣啦，都正常㗎嚇，正常嘅。超級多人啊！大家都係趁住放假嚟澳門玩，放假所以咁多人咯。哇！係啊！我哋今日酒店都好多細路仔。係啊！大家都係大包細包。其實珠海咧加澳門係幾好玩㗎。係啊！呢個時段應該冇乜外勞過關㗎啦，但係都咁多人。係，唔係呢個時間段少。呢個時間段係遊客㗎啦。係。勞工嗰啲一早就翻工。係喎，都係咁買翻去。唉，我睇嗰港澳我都咁樣買。係啊，一早過嚟買餸啦。係啊，翻嚟買餸都好啊。幾好啊嚇！我開部車係成車執滿先。係，你識普通話啫。原來新葡京係要喺呢度落去嘅。咁啊，坐巴士好曬。咁啊唔好啦，一係就行過去老城區嗰邊行，一係就坐發財巴。發財巴係威尼斯人嗰邊嘅啫喎。係啊，威尼斯人得個行唔好，我反而覺得。但係呢度好多人落去喎。大三巴，新葡京啦，慢慢諗啊。嚟咗呢度啦，呢度就多人過廣州火車站㗎嚇，遊客淨係識去啲地方，啲指引清晰咗咯。咁啊有啲要俾錢，有啲唔使俾錢嚇。呢啲最快直達喎，喂呢個。咁我哋係坐發財巴定係坐咩？坐發財巴啦嚇。哦，發財巴唔使站停，都多人㗎，多人㗎。哦，嗰度咪係咯，嗰度咪係發財巴咯。以前喺呢邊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唔係又改咗啦，可能。哇，好鬼多人啊！係近5、6、7次嚟澳門見到最多人嘅一次。除咗啱啱放關可以通行嗰陣，不過嗰陣好似澳門都唔限行嘅，嗰陣應該係最少人嘅。我哋新葡京嗰邊係嘛？但係要去啊！睇下先，新葡京。咁咪有威尼斯人巴士總站，新葡京有嘅。點解去邊度都冇嘅？新葡京唔會冇嘅。去睇下佢，再唔係我哋坐巴士啫嘛。嗱，坐巴士又可以去到官也街啊！嗱，我哋唔去官也街㗎咯嚇，唔到係咁多人㗎，因為我哋咧最初咧係諗住咧哎呀今日星期3應該冇乜人啦，原來咪好多放假嗰啲小朋友啊。大三巴即係要坐巴士喎。係啊，去大三巴要坐公共交通工具。我好怕坐澳門啲巴士。係啊，佢。好傲啊！兜得好遠啊！會兜遠路啊！冇錯。咁啊，威尼斯人先啦，我哋威尼斯人啊，行下咪過官也街都得嘅，好近嘅咋，好似嚇。不過今日真係有啲曬。如果好似琴日咁就好啦，今日真係曬咗啲。而家去澳門都係。係啊，我真係諗唔到咁多人嘅，如果咪都唔澳門啦嚇。不過放暑假都係咁嘅啦。11點啦。我哋已經上咗巴士，等咗好快嘅又3、5、7分鐘，過咗嚟澳門啦，哇！新起啊，呢啲好多新嘢，係啊，睇住佢起啊，係，幾靚，好似係啲公屋定咩嘢嘅。有冇澳門觀眾話俾我聽咧？啱好遮住咗。呢邊都係。即係澳門會唔會有公屋嘅咧？梗係有啦，啲福利房。福利即係政府起嗰啲屋啊？係啊，政府起嗰啲啊。好鬼靚喎！係啊，依欄都係。係喎。唉，澳門幾好福利。啊，澳門唔好福利，邊度好福利？唉，真係。呢個係電信公司。又休閒又好福利。又唔會塞車。係啊，感覺佢哋唔會話冇香港咁咩嘢㗎。係冇香港咁逼傑咁急促咯。同埋好似
似佢哋分嗰條，即係有屋分咁好嘅。有福利房。嗱，呢啲唔係咯。知啊，有澳門觀眾話俾我聽啊，我哋唔知㗎。哇，猛咁起啦！係喎。大到咩咁啊嗱？係喎。大型屋邨。有人住緊㗎咯，好似。係咪填海填出嚟㗎呢度？唔出奇啊，嚇！大到咩咁啊？聽講話澳門係全世界人均 GDP 最高嘅地方。係啊，最幸福嘅地方，我覺得係。有冇地方高嘅？即係可能有啲北歐唔係歐洲小國高過咯，但係嗰啲好少人。咩列支敦士登嗰啲，咩摩納哥嗰啲咯。呢啲唔係福利經適房。我覺得係。即係公屋啊嘛，你知。係。人又少，最緊要人少。人少啊，人均分配到嘅資源咧就多。係。就冇咩嘢。咁多到都有要外勞嚟做，佢當地人都唔會話好勞嘈啊。不過聽講而家因為請太多外勞。太多理由。就好似話佢哋又多咗啲啦。抗議即係因為你畢竟外勞多。啊。外來人多啊，或者叫你會影響本地人嘅收入嘅。係。咁你只能夠話逼住去競爭。係。其實有少少好似廣州咁。廣州冇辦法。我哋就冇辦法。係。咁啊，佢哋就睇政府嘅呢啲嘢。咁同埋就已經好熱啊，所以我哋今日邊度都唔會，淨係威尼斯人喺室內行就算啦。咁行下 mini 數零啦，嗰啲咁嘅罷啦。行到依家呢啲你睇下咁樣點喎？睇見個天都唔想發光嘅個天。嗰啲雲發光嘅你唔想知。發光嘅唔好搞啦。原先我哋諗住去新葡京嗰邊㗎。係啊。都係唔去。跟住唔係最主要，新葡京嗰部發財巴又取消咗。係啊。喂，呢部最快有位啊上啦。依度個賭場係最大嘅。但係就去咗氹仔嗰邊。係咁，但係咧就咁多個娛樂場就唔賭咁計咧，最好行就係我認為一個就係威尼斯人。搞到我啲攻略又白。係。已經嚟到娛樂場啊、休閒中心啦嚇，咁咧先頭咧咁啊就眾所周知咧，坐發財巴咧其實會有個優先通道，就係嗰啲大客嘅，即係佢投注金額比較大嗰啲咧，因為佢哋行先啊，老婆哇！你一個樣咧都似係似咩話？似啲大土豪係啊，有樣睇嘅。係有啲澳門朋友話俾我聽，如果你真係要去娛樂場啊，如果真係投注嘅，你咪睇下邊啲人個樣即係比較土豪嘅，咁你跟住佢投注黐啲金器咁咯。不過我哋娛樂場同埋今次帶嚟嘅現金都係比較少嘅嚇，帶咗一係完全冇預算，亦都當然我哋亦都唔會諗住入去娛樂場玩兩手嘅咁啊，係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事前都已經知道啊，亦都有我哋頻道嘅觀眾問過我㗎。佢話：究竟而家去澳門使唔使帶好多 cash 港紙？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唔使嘅。你有 WeChat 嘅話咧，譬如先我咁，如果坐巴士咧，用 WeChat 就可以俾錢啦。包括一啲大嘅商場啊，全部credit card 就肯定得㗎啦嚇。之外咧，你仲可以有WeChat 啊，坐巴士啊，全部都得㗎啦。我至少對上一次嚟澳門，我都有帶現金，但係都係用唔到嘅。好似去熟食中心要俾現金，但係我唔記得啦已經。都買咀香園啊，呢啲都得啦。係啊，行下先，等陣先。由於今日實在太熱啦，我哋之前咧阿老婆做咗嗰啲功課咧，全部都唔去啦。因為要戶外嘅，行到周身濕，冇必要啦。咁所以咧就我哋會將所有嘅行程擺晒喺呢度，威尼斯人呢度。你即係避暑去嘅啦。係就係商場啦。咁啊呢度有娛樂場啦嚇。商場。係啊，賭場啊。係啦。哇！啲冷氣夠到。啲冷氣哇！即係企喺門口都覺得凍凍地嘅。包括我哋。嗰啲即係將嗰度啲樹。係，全部冇晒。個快餐店喺呢度仲有分店，聽講香港嗰個已經執咗啦，灣仔嗰間。
灣仔嗰間好似我未食過，啲咪比較接地氣嗰啲手信店咯，同埋反而入到嚟娛樂場又唔覺話好逼傑嗰種感覺啊，因為咧確實威尼斯人係夠大嘅。如果真係唔夠 cash 喎，咁咪嗰度咪有撳機咯嚇，咁你又可以喺度購物啦，買金啦嚇，幾好嘅。個豪客咧喺度有斬獲之後咧，即係唔似我哋啲贏200嘅，咁你50-60咁，你話真係帶唔翻過點辦咧？金鋪、錶鋪買咗帶住就冇問題嘅。不過咧，我都有親戚話過俾我聽，就算自己拎住咧，佢都要睇嘅。咁你俾佢睇見係用緊嘅咪得咯。好多人嚟呢度買 iPhone 㗎，係啊。係嚟到又唔算多人，我同仙樓嗰度比。今次唔覺得人多，呢度好多人當時。哇！逼到。係。有一次咪有我同你嚟住咗晚嘅，有冇嚟呢度我都唔記得啦。其實咁多個娛樂場係即係玩兩手一架嘅，根本10年都未玩過。但係如果係講喜歡，真係呢度一個頂幾靚。你先頭入過娛樂場，我真係10年都未入過啦嚇。都好多人係大細咯，中意。咁啊見到300蚊最細一冚。但我哋都係冇投注。同埋你，可能有一啲咧，啱先我哋上去嗰啲 VIP 嘅啲等號。哦，就喺嗰度喺度灑落緊，係啊。咁佢咁都同埋我哋飲嘢咯，喺裏邊有紅牛飲咗杯，係啊，好多杯紅牛嘅，任飲係啊。冷氣夠，咁呢度就係購物中心啦嚇。上邊個頂咧，點解可以整到咁真嘅？真係好靚，佢就係唔識喐咯，係啊，好真啊！上邊會唔會有人唱歌？其實如果佢整埋上邊好似湖南咁樣有人唱歌咁啊，very good 啦。不過都係好收斂嘅，即係唔會話上邊真係揾個人唱歌，下邊揾個喺度跳舞咁，湖南嗰啲就會。行下。咁我哋應該都會喺呢度食埋嘢㗎啦嚇。聽講話呢度仲有葡撻嘅，但係唔知喺邊咯。咁啊唔使走去官也街食啦嚇。好呀，去官也街係嘛？去啊，行過去啫嘛。行過去，好。冇幾遠嘅咋，呢度行過去官也街。晏啲先嚇，食。餓嗰時先過。餓嗰陣先，而家未餓。食嗰個好飽嗰個麵。家庭客啊，真係放假啲小朋友帶晒啲小朋友。今次咧，即係呢一個場景嚇，唔算多人。但係對比上次咧，賭場啊，係細路仔唔得嘅嚇。但係呢度又多咗啲小朋友啊，同埋過年啊，過年啲人中意玩兩手開心下，你知唔知啊？過年有一個假期。有一次啊，搭 lift 手扶梯都上唔到嚟啊！呢度全部係人啊！係啊，反而今日就少喎。幾舒服啊！今日係啊。哇！佢啲冷氣真係係冷氣又夠喎。哎呀！個個都喺度影相，梗係好啦。係好似啱落雨咁，喺意大利嗰種感覺。哦，仲有 Visa 優惠添。哦，喺呢度就可以坐艇㗎啦，坐嗰個龍船，意大利龍船啊！我哋喺關閘嗰度等車嗰陣咧，真係想走喎，熱到鬼。嗰度已經唔算熱㗎啦。等車嗰時，哇，熱到啊！喺度選緊坐巴士定坐威尼斯人。究竟係啦，喺嗰度究竟巴士好定威尼斯人好？跟住又查翻巴士喺邊一部。哇，熱到啊！好在都揀咗威尼斯人都冇錯。係啊，喺呢度玩下啲空調夠啊。係，而且呢個官也街又近咁，又識路咧，我哋。避暑好10分鐘就行得到去官也街啊！同埋威尼斯人都咁多賭場入邊都比較夠大。佢就冇話咩發財樹啲。同埋仲有下邊嗰個娛樂場灑落嗰度咧，佢係你要走咧係好容易走得到嘅，唔似其他嗰啲揾極你都揾唔到出。邊個揾唔到出口？金沙應該係。好似係金沙。好似揾極都揾唔到出口，我哋都冇玩嘅啦，都揾唔到出口。
好隱蔽嘅嗰啲出口。佢威尼斯人咧，出口人嗰度，入口人嗰度。係啊，佢睇到噶嘛。係啊，同埋感覺入邊都唔算話好大。咁你就，但係咧入到去咧就係買大細。大細我哋見到同百家樂。買大細嗰啲人啊，係好開心嘅。真係。咁啊有人。係都幾重啊！有人換錢，即係譬如話，我唔夠港紙喎，咁啊換。最少就。最細見到300，但係佢寫話有100，但係揾唔到100佢台，應該冇100佢台嘅。500，見到有啲百家樂係2000。係啦。2000。買和局都買2000咁咪。一鋪就500，都幾刺激㗎！一放落去，贏就贏，輸就輸。要間公司啱上市先得。真係。賣都幾多度啊！即係裏邊唔影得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冇可能。係啊。都幾多人嚟玩兩手。唔係點賺錢啊？係啊，唔係點樣發財巴，又話起屋咁樣樣。發財巴，哇！啲冷又請你飲紅牛。係啊。係咪？又佢仲有飲紅牛，得今日唔好飲奶茶啊、咖啡添啊。你睇下意大利嗰啲船咧，都好似我哋啲龍船咁嘅。係嘛？人哋話歐洲最似中國就係意大利。似邊個地方先啊？中國咁大？唔係成個中國，因為佢似新疆咁咯喎。唔係，梗唔似新疆啦。似定西藏咁咯喎。因為佢都係好重家庭觀念噶嘛。係啊，講似邊個地方？中國南北咁大，東西咁大。似澳門。差唔多，應該似澳門咯。係啊，因為佢好早就有嚟澳門噶啦嘛。即係你係似啊講笑啫，但係真係好早就有嚟澳門。意大利人好早就嚟澳門㗎。啲屋咁究竟係邊個學邊個咧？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去唔到意大利咪嚟呢度澳門當數咯。係啊，又唔使俾人打荷包。係，又唔使驚揞住個荷包，係嘛？食咗佢好過啦。咧就旅遊業比重係會比較大嘅啦。原來啊，2025年啊，澳門全年啊，本地 GDP 啊係4000幾億澳門元啊，咁啊人均 GDP 咧係60萬澳門元啊，超勁啊！服務出口咧佔嘅比例係最高㗎。去到25年底咧，澳門嘅酒店啊，總共係有147間，有4.5萬間嘅客房啊。咁嚟到呢度嘅入住到嘅旅客咧，係一年裏邊咧有1004萬啊，接近1500萬。但係澳門人口咧就只有68萬幾，69萬都未夠嘅咋。所以你諗下每個旅客消費嘅錢都幾有餘。係啊。佢仲可以多咗出嚟留俾珠海做。係啊。其實就係咁啫嘛，我哋喺珠海住，咁你就好似我哋咁啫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珠海嘅產業其實唔係好多。咁咧，原來25年啊，澳門嘅經濟又穩中有進啦嚇，主要咧就得益於呢個旅遊業復甦咯。嗱，大家睇下面前呢個景象就知啦。咁啊，老齡化咧都當然都係比較嚴重㗎啦。通常經濟發達嘅地方都係咁嘅，好正常㗎嚇。就好似澳門啊，其實即使我哋廣東省都係，廣州都係。呢度啱有條船經過啦，哇，好過癮喎有船會經過㗎。荔枝灣。咁係啊，佢似荔枝灣涌啊。咁嗱，如果講到人均 GDP 咧，澳門咧原來係咁嘅。嗱，呢個世界排第一咧就係盧森堡15萬美金，新加坡咧，爭啲緊追其後嚇，都係15萬美金，爭幾千蚊啦。咁原來咧澳門都唔嘢少啊，排到第3嘅14萬美金。香港咧係排到唔知嘅，美國係排美國㗎，記住。即係呢啲都係細國家。但係咁啊，係啦，排前邊全部嗰啲圭亞那嗰啲，冇錯啦，都係美國勁啊！梗係美國先。美國勁，有咁多億人。其他嗰啲愛爾蘭咁有幾多人咧？係啊，你開新加坡等於一個番禺區咁嘅啫嘛，個面積。咁你但係美國先係正常一個國家嚟㗎。冇錯。咁佢而家已經跌咗好多咯，嗰個金額13年最高去到接近10萬蚊美金啊！啊，當時應該係世界最高嘅，唔係澳門，而家都係得6萬6蚊美金人均 GDP，
排第3啦，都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但係如果嗰陣10萬蚊美金離第2嗰個應該離好遠啊幸福到咩咁樣？非常幸福，啲錢都唔知點使嘅，一年派1萬蚊都唔成日有錢派啦，多到有錢派嘅。佢仲有，我都話啲旅遊業仲要入出去珠海嘅啦。而且仲要咁喎，啱啱啊25年啊，澳門啊先至係俾新加坡超越咗嘅啫。係啊，咁啊26年又可能澳門超越翻啦，係咪？希望係。希望啦。希望係。香港排第幾？香港排第幾啊？真係睇埋。如果香港嘅人均 GDP 咧係去到56,000蚊美金啊，喺全球咧排第17位啊。最後深圳嘅人均 GDP 係29,000蚊嚇。咁啊，澳門大家記住啊，澳門係幾多話？6萬幾啊？冇10。澳門係14萬。14萬啊嘛。14萬。美國先係10萬啊嘛。係。深圳係2萬幾啊嚇，美金3萬有找。香港咧就排第17。都唔差。都好巴閉㗎啦嚇。但係好似譬如你深圳啊、北京、上海，即係國內嗰啲排都可能都數唔到咯，係咪？係數唔到啦，數唔到。真係你有14億人啊！係啊。哪怕你 GDP 咧排名全世界第2咧，你一除以14億就冇幾多嚟㗎啦。都內地人口基數咁大，佢如果可以做到咁啊，已經係嗱，你如果好似美國咁少人啦，係啊，咁啊真係就拍得實美國後邊㗎啦。咁你美國得嗰4萬人，4億3億幾4億，3億幾4億，中國喺前面加個1字，係印度仲多添，咁啊仲死咯。所以人均 GDP 咯，呢啲咪就係冇錯。嗱，你繼續周圍行下，因為有冷氣真好。你仲除咗件衫添，會唔會凍咧？凍乜鬼？呢度唔覺凍啊嚇！喺上邊影相，好似嗰個歐洲嗰個花園城市嗰度咁樣影相啊，係咪呢度？咁喺澳門咧都係不能夠抽煙嘅喎，呢度1500。就咁講到 GDP 咧，就唔可以全面反映呢個地方當地人嘅購買能力嘅。購買能力同埋生活指數。譬如喺歐洲咁，我哋睇佢好多博主都話啦，咩北歐啊嗰啲國家買支水等於人民幣50蚊。係啊。咁但係你話嚟翻佢當地以佢當地收入咧，又唔係好貴嘅喎，又即係仲起碼飲得起啊嚇。咁但係你又翻到嚟我哋呢度，雖然可能都係5000蚊啫，但我買支水1.5蚊2蚊就買到。2蚊一支水就係啊，但係咧就你人民幣喺國內咪好使咯，好使咯，喺國內先係錢嚟咯。係啊，但係一出到外邊就個購買力咪變低咯。低到咩？我睇見50蚊支水嚇死人咩？去到嗰邊啦，去到香港都覺得。就算嚟澳門啊，去便利店買支水啊，都10蚊8蚊啦，係咪啊？便利店應該唔使。咁嗱，香港啫嚇，就路邊書報攤都要8蚊。係啦。係啊。就係咁樣啫嘛，即係嗰種叫購買力啊。冇錯。但係你人民幣又唔可以升值喎。係啊，升值唔使出口咯。係啊，因為人民幣咧對比嗰啲國家，譬如好似美國嘅貨幣，你咪6.7。係啊，6蚊7倍㗎嘛。咁你一升值嘅人民幣就出口出唔到嘅咯喎，冇競爭力咯，14億人嘅咯喎，你要做到人人有飯食喎，冇錯，所以人民幣又唔可以貶值。冇錯，咁同樣佢哋嗰啲歐洲國家嘅貨幣咁高，佢咪可以去其他地方買，因為佢人口少，佢係製造唔到咁多。一升值就對出口唔好嘅啦，係啊，出口唔好啊，仲難揾食啊，冇辦法呢啲國家政策。所以每個國家都不能一概而論啊！但係事實上咧，澳門有咁嘅 GDP 咧，其實以佢嘅物價咧，其實都幾有購買力，我覺得。過去尋日78蚊大把澳門人去食，真係好似唔使錢咁。唉，食78蚊啊，6隻大生蠔啊，半隻雞咁樣。係。諗起都開心。因為呢個物價咧係我哋嘅物價嚟㗎嘛。係啊，我哋都覺得抵啊。我哋都覺得抵啊，但係佢哋過嚟話更抵，咪仲抵咯？佢嘅收入一過到嚟。冇錯。就係咁啫嘛。咁咧，但係澳門啦、香港啦，包括新加坡都係啊，我都知道啊。
咁啊香港澳門可以過嚟內地消費啦，咁啊啲錢咪見使咯，幾開心啊，係嘛？包括新加坡又可以過去馬來西亞入油唔得，我知道捉到就要罰，我見過啦。但係呢度唔會罰，但呢度就唔會罰，係啦。過嚟啊，捧因為佢馬來西亞嗰啲油係政府補貼咗俾佢當地國民㗎。係啊，3蚊雞咁嘅啫嘛。係啊，補貼咗㗎。啊，咁所以咧捉到喺外地車牌咧，即係新加坡啦嚇，罰。但係澳門唔會啊嘛。澳門又唔會。香港係可以翻嚟。隨便。消費。隨便加。隨便加，甚至乎隨便食。買完你點樣拉翻過去？甚至乎係買社保。係啦。仲有一樣嘢，譬如好似高鐵啊各種，其實你 GDP 好多時係放咗落基建嗰度㗎，唔係放喺我哋嘅收入度。冇錯。所以佢哋係可以完全翻嚟享受一切。冇錯。咩基建啊、各種啊、旅遊啊、服務啊。早幾日我先睇一個博主好出名嘅喺內地，佢都分析香港嗰啲本地居民坐港鐵翻去深圳1個鐘頭從屋企去1個鐘頭去到深圳啦，咁啊使錢啊消費揼骨啲 Facebook 睇到嘅12點51分離開家門口。去到高鐵站約12點58分，跟住坐13點24分去福田嘅車，13點37就去到福田啦。咁啊9已經喺按摩店揼骨，124蚊揼個骨，幾開心，一半價錢咋。選擇好似先頭咁，我哋過關都見到人拉住啲菜啦，翻過去珠海買菜咯。買2條都，要有得揀嘅。係啊，北歐嗰啲咪冇得揀啦。係啊，歐洲你有乜揀？冇咁樣，我啊知道咧，挪威有好多人都係揸車過去瑞典嗰度買嘅，係啊係啊，但係即係機會少咗咯，選擇少咗。點樣講咧？因為你出到去外國，佢喂你賺到錢翻嚟就真係好爽啊！咪就好似早幾日我哋嗰集講嘅咁嘅啫嘛，喺外邊賺咗錢。喺美國賺緊錢，翻到嚟就唔做工，喺度使費，幾開心啊！有啲睇到美國領事館廣州招聘萬幾蚊，覺得好低工資㗎。咁但係喺國內 OK 嘅，廣州靚工啊，靚工嚟㗎啦，真係靚工，好靚先已經。正規啊嘛，起碼係啊，福利齊全。慢慢往官也街嗰個方向進發啦嚇，去食豬扒包。確實真係影相好容易出片啊！即係好多位都可以影到相，好靚嘅。呢個係啊。哇！啲香水好濃，香到出嚟嘅。好香啊！坐船就係嚟到呢度啦。睇下嗰度。我哋過嗰邊麥當勞睇下。唔食麥當勞嚟呢度食麥當勞？冇理由嘅。我寧願我要去食豬扒包。食豬扒包，好。會唔會有嗰個眼鏡賣啦 ？Ray-Ban 嗰個擺嗰個鏡頭啊，有一款應該冇喎。無印良品添喎，勁喎，就喺前邊。15,000蚊或以上，60蚊。15,000蚊你啦，最數。幾好啊！佢仲要係屬於低工資嗰種，應該係。我哋15,000蚊係屬於真係經理級別。係啊，咁佢餐廳做已經係部長㗎啦嚇。部長唔知有冇啊？仲有3葉草添。呢度有啲特別版嘅，呢個冇波衫啊。跟住就睇 NBA 啦，準備 NBA 夏季嘅比賽。佢呢邊係唔同賭場有唔同嗰啲嗰啲主題，冇錯。好似我女之前咪去睇嗰啲 cos 即係二次元嗰啲啊。喺呢度買。就憑記憶就過翻去官也街啊嚇，係有條手扶梯咁樣行噶嘛。網上啲人教嘅，10分鐘就過到去。咁啊過嚟我識嘅，過去就未試過啊嚇。我今日睇下。認住呢棟樓，你梗係知。係啊。但係過去你個酒店，你咁大你冇錯，不過就方向係啱嘅嚇。西翼我哋去喺度前面轉右，
度又有餐廳添咯喎，係咯，有小食街喎，即係唔過官也街，我冇所謂啊，睇下有咩食先啦，或者有啱食嘅咧。哇，好大喎，仲要嚇，好大喎！重慶特色呢個係香辣鍋泰國菜，係啊，嗰度冇啊。不如喺度食啦！胡椒廚房係我哋最喜歡啊，嚟呢度食。但係有冇位咧？地道葡國餐喎，喂，係啊，睇下地道葡國餐。即係而家12點啊，開始多人食嘢啊！哇，好鬼多人啊！不如喺度食，唔好去官也街啊！突然間決定啦，又唔去官也街啦，我哋。全部都係食嘅呢度。係啊，全部都係餐廳。食肆啊 ，food court 咁嘅，一個胡椒廚房，一個先樓嗰個都好啊。不過呢度就要自己揾位咯，應該難啲啊，揾個位就。如果真係想食，要揾定個位先。齋都有啊，新加坡美食。隔離呢個我係有興趣。係海南雞飯，呢個係牛腩飯。牛尾飯、蝦同埋葡國雞餐，我想食呢個。葡國雞餐係嘛？我想食呢個。馬介嘅優一份仲有。隔離係食咩啊？葡國雞飯。葡國雞飯。係。豬扒包有。豬扒包又有。嗱，如果喺度食，我就想食呢間啦，行下先。仲有葡撻添，海皇粥店啦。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呢度夠冷氣喺度食嘅。如果呢度咁多人咧，可能過到去官也街會唔會更多咧？真係咪搞啊！我哋咧就睇過人哋食嗰啲啦嚇，睇落咧又好似一般啲，尤其先頭嗰個澳門廚房，佢嗰個錫紙兜咧裝起身咧就好似食緊美團外賣咁㗎嚇，係啊，咁啊同樣都唔平㗎喎。嗱，至於你話呢啲雲吞麵，我都唔需要喺度食啦，喺度食雲吞麵咁好笑，不如過去啦，好唔好啊？過去，決定咧買2個蛋撻頂住下肚先嚇，係喺度買蛋撻食。我啊食個葡撻頂下肚先，係嘛？老婆試過啦，佢話冇馬嘉烈咁好食，但係都幾好。係啊，個蛋路嗰啲，但係起碼佢仲係新鮮嘅。可以。超級多人。我哋仲諗緊啊，燒臘。咧。先頭話食個葡撻啊，係使咗20蚊澳門幣，咁啊用Alipay 咧就可以轉翻個匯率㗎啦。官也街條多嘢食好多。係官也街多嘢食，呢度咧就 food court。係啊。呢度啲嘢咧就貴1倍嘅。係啦，仲要再貴啲嘢。1倍咁滯啊！官也街咧唔好諗啦。官也街啲嘢咧就好食。因為咧嗱，我哋睇過呢個啊嚇，多雲喎。得唔得？行到就得啦。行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去官也街啦。官也街，家庭客咁樣嚟食嘅。嗰個胡椒廚房食過好多次。呢個係茶餐廳。茶餐廳。不如官也街唔好過。沙爹牛肉飯都可以睇落。係。仲有呢個上次食過啦，呢個牛肉。呢個都可以㗎，係。上次食過啦。呢個好喎，88蚊就要飲雲吞麵就冇必要啦。睇下幾錢碗雲吞麵？雲吞麵幾錢碗啊？65蚊一碗。豬扒撈麵哦。雲吞咋？65蚊，咁啊貴過，已經貴過廣州。唔係啊，廣州最貴嗰間啊，唔係貴過廣州，即係好出名麗的係麗的，我記得啦，麗的都未有咁貴啦。咁至於呢個就燒味飯68，先話想食呢一個，係都係貴過麗的嘅，不過就新鮮啦，係嘛？
88蚊。燒鵝飯88，雙拼168。168，官也街啦，唔好諗。同埋咧，你想食咩咧？你可以睇下，因為我知道有觀眾咧都想過嚟澳門行下㗎。咁啊，究竟點玩咧？咁其實你可以嚟呢啲食啲平民啲嘅餐啦嚇。我睇人哋食咩，你覺得好你咪揀咯。其實先頭嗰間都唔差嘅，不過冇乜興趣咁解。仲有撈麵添。哦，水餃，哦，仲有添好運啊！呢個添好運啊，不過就已經唔係以前嗰個感覺㗎啦，聽講話。邊度？哦，呢個就鰻魚菠蘿包，好流下㗎喎。菠蘿包。最後觀察緊呢間啊！如果係真係唔去官也街就呢間，但係咧要睇下人哋出餐嗰啲餐係點樣嘅。嗱後邊嗰個哥哥仔玩雜技嗰個睇上去都幾好嘅，即係佢最起碼唔係嗰啲兜係軟嘅嗰啲咧，即係唔係一次性兜咯，起碼就一隻一個飯咯。係。能牛雜細份，官也街唔好諗啦。嗰度咧？係啦，都嚟到呢度啦，係咪？喺呢度落去，跟住行過去20分鐘，仲有嚇。因為呢啲美食廣場我哋都食過一次。係啦。喺不過唔夠呢度好，我覺得。呢度多嘢多得。係呢度多啲，闊落啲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當地手信。前邊就係房間，玩得多就可以有房間住嘅，聽講嘅。後邊嘅行程啊，喺呢度行過去步行啊，仲有20分鐘。啱先我就睇過㗎啦，係啦，一出到嚟咧，呢度兩個世界啊嚇，眼鏡都蒙埋嘅。你覺得我唔想行，但係又要去喎，咁佢搭 Uber 嘅。但係佢係用的士運營嘅啫，咁啊大概呢度係50零蚊到，啱先睇過啦，去到官也街啊嚇。咁如果有4個人嘅，咁咪打的士咯。不過我哋試過有一次喺澳門打的士，哇，好貴。行仲有16分鐘。上個天橋咁樣嘅，我記得。係啊，咪就上個天橋咯。啊！哇！真係挑戰啊！大挑戰。適合 City Walk 啦。係。我哋仲睇下有冇會唔會落雨啊？攞埋把遮啦。有把遮有用啊，可以曬太陽。冇啊，不過唔好意思。係。咩啊？啲的士就係黑色嘅，呢個全部都係黑色嘅。就係金色呢棟樓銀河啊，係嘛？哇！好多賭場金碧輝煌。一步一步發財巴就接啲客人過嚟。上次係新濠，今次我哋都有曾經考慮過去嗰度食個自助餐嘅，不過最尾都係作罷㗎啦嚇。食唔到咁多。哇！個天光到反光嗰種，熱到反光嗰種感覺。當你見到反光嘅雲。就好似而家咁。知道咩天氣？係，其實已經唔算話罩住嗰種感覺㗎啦，有啲風。係啦。如果咪仲惡劣。如果38度啊。係啊。唔理啦。同埋其實而家唔係好高氣温嘅啫。氣温唔高。係啊。只不過佢又冇落雨。尋日幾舒服啊，珠海。而家氣温只不過係30攝氏度嘅啫，其實真唔高。琴日喺珠海舒服。係啊。落雨啊嘛。咁至於左邊呢度都係軍營啦嚇。軍事博覽館係，嗰度有個水塘，湖啊，個湖，水塘定係個湖咧？水塘啊，塘啊。佢，我哋上次抽涼坐喺嗰度好舒服。係啊，旁邊有啲棧道啊，咁樣好舒服嘅呢一區都。好舒服。不過而家唔錯啦，坐湖我都坐。快行啊！條天橋震嘅喂，咁我哋就喺下邊呢度一路行過去。震啊驚！係。
個官也街行呢度最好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係啊，啱如果你去地。官也街最近就係威尼斯人咯。第一佢又遮陽啦，可以幫你。係行過去。坐天鐵啦，排角站咁，但係就淨喺氹仔呢邊嘅啫。啊，都有特斯拉嘅喎嚇，咁梗係有嘅，黐線嘅咩？哇！暴曬！下次夏天唔好嚟啊，各位觀眾，真係要等到秋涼先，係嘛？咁你有啲人就係放暑假有係放暑假先有時間。嗱，嗰幾個歌記嘅識啊，先頭咧佢喺嗰度行出去啊，我仲以為佢哋入軍營咁叻識路，梗係唔係啦。嗰度原來冇咁曬，一睇知熟客嚟㗎啦。咁我哋行翻去呢度啦。咁啊，裏邊就軍營嚟㗎啦嚇。佢就係行咗嗰一段仔啫嘛，喺度上翻去啦，係啊，行下就開始嚟到官也街，好近㗎啦，前面過去就係、冇錯，呢條路就係最優選項嚟嘅，有啲地方仲遮陽嘅添。一嚟到呢度咧，又係另外一種可以影相打卡嘅好地方。咁我哋去邊個餐廳咧，就一切視乎嗰個餐廳多唔多人㗎嚇。邊間唔多人，我哋就去邊間。嗰啲類似商場菜啊。係太商場啦。商場菜咧點都係差啲鑊氣。冇錯。呢度個天咪同先頭嗰個天一模一樣咯，係嘛？不過先頭嗰度有冷氣，呢度我冇咯。旺記有冇位喎？啊，睇下旺記有冇？旺記喺邊啊？旺記喺嗰邊。旺記喺嗰邊，好過去。仲有啲全行李啊！啱先嗰啲啊，係嘛？我估應該，我覺得係啦。唉，一嚟到就咁多人啦，又有，嘿，好誇張啊！都好嘅，嚟到呢度，萬一真係冇位啊，或者咩，就算翻去先樓嗰度，都係10零分鐘嘅事情。啊，老婆已經好醒啊，走咗去攞位啊！呢度旺記咖啡，我哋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，應該有位嘅。呢啲咖啡得㗎，好叻。食菠蘿油、豬扒包，啱先嗰條片啱食。係魚蛋拼盤，但係呢度好似要落去點餐嘅，還是係呢一個？我上次都好似坐呢個位我嘅。要食豬扒包。豬扒包啊！紫鹹牛肉，老婆要食呢個芝士鹹牛肉，咖喱牛腩。跟住就豬扒包就肯定食㗎啦，係嘛？跟住要個咖喱牛腩、牛筋腩68，好似幾好喎，有包嘅。係啊，佢有包甜啲咖喱。係啊，呢個好喎，哦。一係咧就要呢一個咯。芝士鹹牛肉，係嘛？唔係，我要個豬扒包。豬扒包就肯定叫㗎啦。豬扒包再加一杯再一杯凍嘅奶茶。凍嘅招牌奶茶咯。奶茶定係咖啡？奶茶。係奶茶。凍嘅。凍嘅。係一個豬扒包，一個奶茶。好，咁我咧就要凍檸茶。你一個你要咖喱牛腩。咖喱牛腩。你或者要嗰個葡式咖喱牛腩、牛筋腩咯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咁你再要一杯凍檸茶咯。係啦，就咁啦，好唔好？凍檸茶咯。唔使掃碼，又係靚女妹妹啊，唔係姐姐啊，冇叫到人咁老過嚟幫手點餐。菠蘿油都係20啫嘛，幾正。係啊，其實佢呢度唔算太貴，對比先頭嗰度，其實值得係咁樣行遠少少過嚟。尤其如果人多嘅話，呢啲好食好多嘅。幾步路嘅啫。咁同埋你呢條街又可以行下咯。係啊，睇極都唔啱賭場嗰啲，有幾間都心思思，就係食咗個葡撻咯。係都要打車。其實咧搭 Uber 過去咧都係28至34蚊嘅港幣啊，佢哋澳門幣翻到去係翻到去先頭嗰度咯。即係講明咧咩意思咧？就其實好近嘅啫嚇。我哋就係大段啦，唔使行。係我哋係經過呢一段路啊，呢一段路叫做望德聖母灣街。嗰段咧係唔使用腳行嘅，自動步行系統係有。肯定係啲賭場員過嚟㗎啦。係啦，
我哋呢度咧點好餐啦，176蚊，同仙樓嗰度比咧，嗰度真係一個餐都唔止嘅，呢個會更貴嘅。係啊。啊，仲冇好食喎。我嗰張台咧，係嗰兩個葡國雞食咗半就掉喺台。係，好多人都係食得半。因為嗰邊真係俾。因為呢度咧，畢竟人哋澳門本地人都會食。嗰度係俾啲博彩玩兩手，唔係玩兩手快快脆脆。嗰邊就係脆話㗎，仲快啊！唔知而家執咗未咧？個豬扒包嚟咗啦，好貼心地幫我哋切開一半添。豬扒包啊嘛，梗係要嚟到澳門，梗係要食豬扒包㗎啦。先頭我哋食咗個葡撻㗎啦，哇，好硬啊，脆卜卜啊！咩㗎？你唔點咧？咁我仲可以揀多個菠蘿油豬扒包嘅，價錢係一樣嘅，我哋就冇揀到啦。嗰個咧個包就冇咩硬。係。OK。有骨嘅喎。係有骨嘅，佢揀咗有骨嗰邊。唔係，係本身係有骨嘅。哦。好樣啊！好彩咁啱有位，講明之後緣分。我哋都叫咗牛。陣間可以去食冰啊嗰啲。食個冰啊陣間。好多人都係食豬扒包。另外呢度啲冷熱狗非常夠。飲品到咗無糖嘅凍檸茶，自己加，同埋仲有呢個係凍奶茶，仲有個樽喺上邊咁喎，仲有個水泡喎。近排先又見到啲人行過。佢就會上去。哦。食埋包先。外脆內嫩。食到有少少柴咗牛油嗰部分咯，幾好。講下呢個豬扒，我上次有冇食過呢間豬扒包？我唔記得，但係咧，今次咧佢個豬扒係好嫩嘅，就係有啲我食過好硬嘅嚇，我就唔中意硬嗰啲。呢啲包硬你可以點，唔好點白包，點嗰隻菠蘿油。不過呢個好嘢食都嚟齊啦嚇，咁仲有呢個牛腩咁啊，上邊啊牛筋腩，下邊就蘿蔔，仲有幾個麵包。呢度咧食到有牛油搽咗落個包嗰度，好香。佢又繼續飲佢嘅，今晚唔使瞓喎，未必會有。嗱，呢啲睇落都想食啲啦，係嘛？有食肉啲啦嚇。賭場嗰啲冇睇落，貴都唔單止，仲要冇食。雞蛋仔都有喎。雞蛋仔，葡撻唔食，啱先食過。葡撻唔食，呢個未落糖。牛筋腩。呢個有糖嘅。仲有個水泡添。嚟試下呢個啦，咁佢係上邊先牛腩嚟啊，下邊係蘿蔔嚟嘅。都幾多嘅。但係都幾多。幾多㗎？全個正經嘅牛腩。即係唔係牛雜，係牛腩。我原先咧又揀咗一間食咖喱牛腩嘅，喺嗰邊。但係就即係坐去唔掂啦嚇。係啦。咁跟住而家又可以滿足佢。比先頭嗰度有食肉啲。哇！好好啊，好好。好正。個牛腩就炆得夠腍。有夠腍。
下邊嗰啲咖喱味又夠香，咖喱好濃味。我仲有幾嚿麵包添，哇，好好啊！嗱，都睇上去，我原先就揾嗰間食咖喱嘢，估唔到呢度可以。而係食咖喱牛腩嘅，喺呢度得。佢呢個都係招牌推薦。有少少辣，但係好香口。68蚊港紙啫。咁仲有就係薯仔啊！下邊係薯仔定蘿蔔啊？薯仔啊！薯仔啊，好似係。個蘿蔔嚟㗎。蘿蔔係嘛？哇！好腍嗰蘿蔔。好正。咁樣行過嚟。雖然係遊客店，但係咧啲出品唔係淨係做一次生意嗰種嘅。唔知啊，外省有啲旅遊城市咧，淨係做一次生意，你係唔會有興趣再翻轉頭咁。我都已經唔記得第2次定第3次係忘記。係呢個值得食。係。呢個。個醬汁好好。你諗下冇牙都食得到。冇牙。佢淋到冇牙都食得到。佢又唔係話全瘦嘅。牛蝦牛。連個竹籤都咁可愛。飽喎。係。呢個幾好感覺。嗱，同埋上台聽見咧，都唔係淨係普通話客嘅，都有廣東話客，都仲幾多添。牛筋。好滿足，果然不錯嚇，同埋都幾好彩嘅嚇。其實我哋坐低咗之後咧，我哋坐嗰陣咧係唔需要等位嘅，但係坐低咗無耐之後咧，就開始要喺嗰度等位嘅啦。幾好彩，幾好彩！邊頭都想喺呢度。但係啱先嗰個牛腩正啊，真係正。佢出險。但係呢度要等位同埋企咗喺度食咯。係啦。咁樣等嘅係，等到曬住咁樣等啦。呢度就只能夠企住食㗎啦。係啦，豉油嗰個。嗰個啱先真係好。又唔係話貴好多喎。係啊。好似仲平啲添。喺呢度佢就大啲嘅。大啲，係牛雜多啲嘅。佢就牛雜。花款多啲嘅。嗰度就純牛腩。哇，好曬。好曬，不過我哋唔買蛋撻㗎啦嚇，因為豉油已經食過啦。咁啊行下睇下有冇甜品買下啦。哇，好鬼多人啊！都唔係全部淨係普通話客嘅喎。不過當然普通話客為主啦嚇。呢度仲開咗個牛雜冰室，我未開門嘅。呢度就蛋撻啦。因為上次咧，我哋經過嘅時候咧，睇見隔離鋪都話排隊排到我頂住做生意都冇得做啦。而家咧就係咁啦，係咪？呢度多人啊，呢個係好食嘅，不過熱啲啦。吳澳 Top One 檸檬茶喎，官爺家雪糕喎，喂，裏邊有雞蛋仔啊，喂，雞蛋仔啊！嗱，靚女拎住雞蛋仔出嚟嘅，都食唔到啦，係嘛？行啦，咁揾間有得坐嘅食牛雜，唔係食雞蛋仔，不過應該就難啲㗎啦。雪糕雞蛋仔咁啊，再嚟啊賣手信，哇！咁啊一個官也街啦，一個就係大三巴嗰度就係咁樣多人。大三巴仲恐怖。大三巴仲恐怖，呢度都起碼有啲冷氣滲出嚟。大三巴入咗去出唔翻。出唔翻嚟。山道士葡式。佢呢度咧就冇大三巴咁恐怖啊！哦。可以行得到啊！大三巴啊，哇！人恐怖到咩？係。
新葡京嗰個發財巴都取消埋啦。哦，估㗎咋？啊咁啊係，我覺得咁樣都係咁樣有道理嘅。哦，雞蛋仔啊！係雞蛋仔都幾香添，仲要，不過唔係好想食。有餐好食啊！你睇。度都有嚇，下次可以試下人少啲，又有牛雜，有得坐低，不過地方又細啲，又有嘢飲，跟住隔離就土耳其雪糕，食極都食唔到嗰個啊嘛，仲有大利來記豬扒包，上次咪食呢個咯，大利來都有幾間嘅。係。前面有一間咖啡都幾好飲嘅，橫街啊冇咩人。係，聽人講話木偶葡國餐廳幾好，嗰度係現場整嗰個餅咯。咁啊，其實咧，聽日啊，應該我或者今晚啊，我哋就會去嘅啦。去到中山都見得到嘅，就係咁樣現場整嗰個餅啊，嗰個杏仁餅啊。哇！真烘嘅喎，師傅無情鐵手，係啊，無情鐵手，超多人。我哋又行到嚟街尾，呢條街又唔算好長，就係短短幾步路。咁啊，隔離咧仲有個熟食中心咯，我記得係嗰個叫做氹仔街市，係啦，就喺呢度。梗係嚟呢啲食啦。係。雞嚟呢啲食咧，氹仔街市行唔行下咧？上次有冇行過啊？我都唔記得，上去睇下啦。係，因為有冷氣。嗱，美食文創打卡話唔定上邊又有食個雪糕咁都得啊！如果有唔知啊，咖啡茶座上去睇下。咖啡茶座。哦，將佢個街市變成咁喎。係啊，呢啲諗法好新喎，好好喎。以前好似係賣菜豬肉啊，係嘛？嗱，前邊仲有賣緊菜啊！哇！啲冷氣夠到。啲冷氣仲凍過星巴克。有啱先賭場㗎嘛。呢度繼續係賣呢啲貼呢啲啦，係啊。隔離又賣菜嘅喎，佢係咪真賣菜嘅咧？唔係啊，上邊先係食㗎。哦。會有啲咩咧？嗱，都有餐廳啊，有小籠包啊。哦。嗱，雞蛋仔啊，食唔食到啊？雞蛋仔。咖啡唔飲啊嚇。嗱，上去睇下先。呢個咧就應該唔係賣菜嘅，我估佢應該係做樣嘅啫，係嘛？擺到咁企理，但係啲菜係真菜嚟嘅喎，係嘛？10蚊一份啊！一路圍澳門園喺邊度寫10蚊一份啊？哦，我以為10蚊。去賣菜啊！我呢度有。介紹有啲咩食？係嗱，有嘢飲啦，就冇雪糕。呢個想食啊！好過先頭娛樂場啊、賭場嗰度逼啦，就算先頭我哋食嗰度冇位都呢個咩嚟㗎？麥餅。哦。嚇！賣魚㗎，到嚟就係咁嘅，佢係扮賣魚嘅啫，佢唔係真係賣魚嘅。有冇賣魚㗎？賣菜㗎喎。唔係賣菜，度係飲瓦煲奶茶、泡飯，哇！豬扒麵，好似啲 food court 咁嘅，咁啊坐住喺度食咯，買咗嘢。先頭好似娛樂場嗰種感覺，又梗係好過啦。啲嘢食啊，我哋講嘅係唔係個環境啊？環境都幾舒服，係價錢都冇咁貴㗎嘛。係10蚊冰箱貼啊，澳門都有。呢邊啊賣緊嘢食，後邊啊賣冰箱貼咯。哦，呢個賣漢堡包。呢個雞蛋仔喎。係，好香啊雞蛋仔。呢個食雞蛋仔。不過好飽喎，我見。行下先，係食唔落。不過真好香。
以前街市。以前見到係街市。係，我哋上次嚟都經過見到係街市嘅。哇！而家變到咁喎，下次你哋嚟可以上嚟呢度食。冇錯，冷氣又夠。冷氣夠喎，即係冷氣。啲座位都 OK 多㗎。咁佢下邊都真係仲係賣魚啊、賣肉㗎咯。上邊仲有天台茶座㗎。係啊。澳門都幾變得快㗎喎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幾好啊。梗係呢個變成嗰啲熟食梗係啦，咁近遊客。有水果鋪，以前係賣水果，而家賣埋冰沙。係，一年四季啊，加埋。因為越南發包，嚇。係啊。幾舒服。因為如果先頭我哋唔係食咗咁多咧，就一個雞蛋仔再加個水果冰沙咁都幾好嘅嚇。咁但係就而家就食唔落啦，真係。我哋落去下邊係嗰個牛腩好，真好。我原先啊揾嗰間叫咖喱泉嘅。咖喱泉。係啊。哦。好似喺嗰邊㗎。係。豪激嚟嘅。因為澳門牛雜或者牛腩好食咧，就聽聞咗好耐嘅啦嚇。我一路都想試嘅。啲添喎，呢個係海鮮飯店，隔離又有牛雜。喂，呢邊都旺咗好多喎，感覺上，包括對面都係啊嚇。都咖喱泉啦，其實最初我哋就想食呢家。呢度都有原來嗱。哦，冇所謂啦嚇。咪先頭嗰個好食，食唔食咖喱魚蛋都入去？唔食啦，好飽啊！呢啲要留翻下次食㗎，咁就好食㗎啦，唔好一次過啱啱講嘅咖喱泉。係啊，就係呢個。但係啱先忘記嘅咖喱都唔差，老實講。都要等位㗎。係。下次可以再行下呢條街。睇下嚟。去睇下，唔食睇下都可以。呢度啊，要排隊㗎喎，咁交關嘅。你睇下。排隊啊嗱，係喎。係啊，唔過啦，我哋睇下算啦，因為留睇下個餐牌。係唔係唔睇啊？因為留住啲懸念咧，留翻下次仲有得嚟啊嘛嚇。係啊。一次過滿足晒唔好啊！你家之嚟澳門咁容易。呢度都有。係啦，冇錯。係雪茄嘅。抹茶兩間，一個嗰度。之前同個女嚟食過，佢好滿意。啲巷仔，有到五顏六色嘅好睇。幾靚啊！呢度係抹茶嘅。我哋食過好大杯。呢度大杯到咩咁？可以坐喺呢度食啦。哇！仲有咁靚呢個喎，好型喎。佢仲有咖啡烘焙、檸檬茶。要喺出邊食。係咯，咁樣啊？係中山都有間啦，不過唔知執咗未。坐喺外邊我唔食啊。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冇啊，冇位啊。唔係，坐喺裏邊都係要咁樣坐住食嘅。係。亦都係決定留翻天氣涼爽啲先食啊！嗰個係啊，即係咁樣坐住食唔多掂㗎嚇。我哋而家翻去威尼斯人坐巴士過關閘㗎咯喎，因為而家2點啦嚇，爭幾分鐘。咁啊翻到去希望3點就可以翻得到去，最遲4點其實都冇問題嘅。部車係可以放到12點。係，我部車咧問過嗰個職員姐姐，佢話可以放到12點。係啊，12點之前咁你都係免費。係啦，都係免費，咁當然唔會搞到12點啦嚇。但係亦都唔好太晏，因為你晏多車㗎嚇。其實而家啱啊，最遲5點去得到，咁我6點到去到中山都仲得，真係超多人。好食㗎，但係。佢呢隻係冇餡㗎嘛？冇餡。佢呢度25啫喎。25係啊，25又抵食㗎。係啊，買份揸住一路行嗰度食啦。算啦，下次去香港食啦。排隊應該都係呢間店啊嚇，係真好食嘅，真好食嘅。
55蚊、65蚊同埋100蚊。咁啊，其實65已經夠食㗎，2個人，好正，係要排隊咯。係星期，跟住咧個颱風咧就吹大灣區，係咪唔知？咁咧，但係咧就都近㗎啦，同埋都大風嘅，7級啊！哦，7級就嚟唔到呢邊㗎啦，7級。大灣區係啊，要留屋企嘅。咁我哋聽日去到中山係咪要買定啲餸咧？咪聽日先算啦，梗係。聽日星期4，我哋個颱風係幾時嚟啊？據説星期5定6翻呢度過去大三巴，唔係大三巴，過去威尼斯人坐巴士，咁一出去就係巴士站嚟㗎啦，都唔使再入去娛樂場裏邊嘅嚇。咁啊快嘅話，其實30分鐘左右就到得到嗰個關閘㗎啦嚇。翻嚟巴士站啦，咁都唔算多人㗎啦，其實。幾多人入嚟呢度？啊，都仲好多人嚟緊啊！我哋喺前邊坐巴士，呢個係去橫琴嘅，唔啱。時段上車就人比較少，而家係2點3。你試下。一嚟到站就有位咯。咁啊，大概半個鐘頭翻到過去，再半個鐘頭過關。要錯開啲時間。都仲係咁多人㗎喎，嗬！哇，真犀利！我喺嗰邊過夜咯喎，要唔知啊，真係！哇！而家差唔多3點㗎啦，已經。又過關啦啊！過咗關再講啦。過咗關再講啊嚇！咧就喺呢度負2層南二門呢度啊，呢度珠海嚟㗎嚇，秒到啊！架車已經嚟緊㗎啦，一撳完個掣就到啦。我知道叫個女去到咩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睇下我哋架車就喺後邊。個負2層南二門咧，打車就超快㗎啦！我哋已經上咗車，由先頭決定撳掣到而家上咗車，大概5分鐘到。打咗成半個鐘未翻到去。係啊，記住啊 ，B2 南二門就最快㗎啦。咁啊，輕輕停一停都得嘅，呢度係，但係就會有少量塞車咯。但係點都喺外邊，好過喺外邊報晒啊！係啊，你睇啊，去到行過對面馬路啊，其實係嘥咗啊！就算的士哥哥都唔中意喺嗰度㗎。上次個女咪就係接唔到佢，咪個的士佬會走嘅啫。係啊，呢度咁啊，下次再嚟過啦，澳門。3點半都未夠啊！3點21，我哋翻嚟酒店，各樣都好順暢，仲要有伴手禮添，即係酒店送㗎，呢個係酒店送㗎，有支牛奶啊，有支牛奶，有啲糖，原來佢嗰個桔子糖幾好食㗎喎，係嘛？幾有桔味㗎喎，係佢桔子酒店啊嘛，哇幾好啊，幾好，鎖匙扣嚟㗎，係啊，有個桔啊，有兩幾靚啊，整得都幾精緻，嗱驚你唔夠飽啊，係。仲有個餐包，依個係咩嚟㗎？呢度係堅果，堅果。仲有支牛奶啦，仲有支牛奶，等陣開車肚餓就可以飲啦。依個糖原來幾好食㗎喎，我次次都冇食到，下次啊，攞走埋啦。佢酒店入邊有嘅，放喺嗰個台上面有嘅呢個糖。嗱，最後講埋呢個啦，咁我哋就要去中山嘅酒店53分鐘啫喎，行高速幾好啊！如果唔行高速嘅話係點咧？唔行高速1小時06分。咁啊，梗係唔行高速啦。唔行高速啊？你要爭幾分鐘啫嘛？爭10分鐘。唔係，梗係唔行啦。唔行啦係嘛？幾好，各方面都就係熱咗啲，就係熱咗啲，唔關人哋事嘅。即係唔關澳門或者酒店事㗎，天氣問題啦。呢啲咁啊，但係我哋都識揀啦，起碼喺嗰個熱唔過福建啦，福建38度，熱鬼到我啊！哇，去完嗰個咩都嗰條馬路都唔想啊，熱到。準備出發，全程49公里，大概需要1小時6分。不過嗰部車70度啊，放喺呢度。係先留架車停喺度70。係啊，喺手機睇到部車70度。好彩可以預先開定冷氣，如果唔係就不得。開咗成10幾分鐘，10幾分鐘啊，係啊。如果唔係坐唔落。我哋一上的士就開，其實而家都仲有少少氣。好啦，唔講啦，去到中山再同大家慢慢講。